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好中意食嘅戚風蛋糕。今日為大家示範嘅係戚風蛋糕。其實戚風蛋糕呢，材料係好簡單，有雞蛋、低筋粉、白砂糖，分開兩組。第一組呢就係40 gram， 第二組呢就係20 gram。菜油，但係我屋企冇菜油，咁我就轉咗用橄欖油，一樣 OK 嘅。暖水，其實你可以用牛奶都得嘅，視乎你中意啦。咁我哋先分雞蛋嘅，千祈咧分雞蛋嘅時候咧就唔可以黐到啲蛋黃嘅，蛋白同蛋黃咧係一定要分開。如果你揩到少少蛋黃落啲蛋白度咧，都係即係打唔起啊！蛋白會打唔起。麵粉咧就要篩一篩佢嘅，篩一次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準備一個乾淨嘅盤啦，就唔可以有油有水嘅。先將蛋黃倒咗落去先，然後咧將你第一組嘅砂糖咧就係倒落個嗰個雞蛋裏邊，跟住就攪勻佢。輕輕拌勻 OK 嘅啦，跟住咧就落橄欖油、水，一係攪勻佢。咁頭先講漏咗咧，其實要雲呢拿香油嘅。咁我哋可以而家落埋落去啦，幾滴。過咗篩嘅低筋粉落去啦，倒埋落去。輕輕撈勻佢。撈到佢咧冇晒粉粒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咧就準備一個乾淨嘅盤，一定要冇水同埋冇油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個蛋白咧就會打唔起㗎啦。跟住我哋就放啲蛋白落去啦。40 gram 嘅糖咧就準備好先。咁我哋就用慢速先打咗起泡。咁大約係起咗少少泡咧，我哋就可以先落第一次嘅糖，再用高速咧就再打。咁你見佢大概咧有少少紋路咧，咁就可以再加第二次糖，即係開始有少少硬身啦。你見佢咁就可以加埋第三次糖咧落去㗎啦。咁大概咧係打到嗰個蛋白咧有個尖端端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咁呢個蛋白咧就係差唔多完成㗎啦。咁我哋攞翻頭先咧已做起嗰個蛋黃嘅麵糊咧，咁就攞翻出嚟啦。先攞1/3嘅蛋白咧，係攞嚟慢慢撈勻佢，由個底撥翻上個面嗰度。記得要輕手啲啦，要輕手啲嘅呢個動作。
好啦，攪勻咗之後咧，就放埋其餘嗰啲蛋白落去啦。一樣係撈勻佢。由個底咧覆返上去個面嗰度。大概你見到佢咧，好似絲帶咁樣咧，一幅幅跌落嚟咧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呢個麵糊咧就做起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要預備一個咧6寸嘅蛋糕模啦。咁我就用呢個中空模嘅。其實如果你冇嘅話咧，可以用普通嗰啲蛋糕模都 OK 嘅。咁我哋開始倒落去啦。OK。倒晒個麵糊落去之後咧，咁就可以輕輕燉一燉佢，可以預備入焗爐噶啦。預熱焗爐180度焗25分鐘。咁我哋入咗蛋糕之後咧，大概焗咗15分鐘咧，佢就會升起㗎啦。咁當你焗完個蛋糕出爐嘅時候啦，就用支竹籤斜斜地咁樣吉落個蛋糕嗰度。如果掹翻出嚟竹籤咧冇黐住啲蛋糕糊咧，咁就代表熟透㗎啦。咁最後咧出爐嘅時候咧，就要立即去倒扣個蛋糕啦。等佢攤凍晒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可以脫模嘅。蛋糕攤凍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起蛋糕㗎啦。咁我哋可以咁啊焗燶咗少少，其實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個底個面可以批咗佢。咁就沿住個邊，咁我哋就界一界佢。咁就反轉啦，褪咗個蛋糕出嚟先。OK， 好啦，就慢慢一路轉個蛋糕，咁就 OK 㗎啦個蛋糕。好，咁我哋切一切個蛋糕嚟睇下先。切開個蛋糕咧，睇到裏邊亦都係焗得好靚嘅。咁其實呢個戚風蛋糕咧，好適合近排世界盃半夜嘅時候，你肚餓攞嚟食一件啦。咁同埋做早餐咧都好適合嘅。咁大家有機會都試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